好奇怪，喺個判刑之前，控方突然間咧就同阿包致金太太咧，即係個官啊包太咯，我哋叫佢，就話咧我哋要加控謀殺。咁啊包太話我而家判咯喎，完咯喎，咁你而家嚟話加控有冇案例㗎？得唔得㗎？咁樣咁啊到咧再過咗1個月啦，就2003年嘅1月17號，控方就翻嚟啦，就話啦，佢就話咧撤銷呢個謀殺嘅控罪。翁靜晶危險人物2.0。5月22日，有玩具大王稱號嘅蔡志明，佢16歲嘅仔由司機從九肚山揸車返九龍塘學校嘅時候，喺門外被2部客貨車前後夾攻，5個蒙面嘅歹徒用鐵錘同埋斧頭敲碎車窗玻璃，強行將2人拖落車。好在蔡嘅仔伺機逃脫，而蔡家嘅工人亦都啱啱喺呢個時候出門，見狀喝止，綁匪事敗，乘車逃去。5月31日，高爾夫球店女東主喺九龍塘等候接送兒子放學嘅期間，一對男女匪徒企圖綁走女東主。女東主拼命反抗，拍打車窗玻璃。啱啱附近有一批學生午飯經過，見到情況即刻用手機報警。雌雄兩賊見到事敗逃走。警方7個鐘內偵破案件，拘捕咗一對夫婦。據悉，該對開髮型屋嘅夫婦係因為欠債而鋌而走險。6月29日，一名喺元朗上水一帶經營機械工程生意嘅馮先生，佢6歲大嘅仔由媽媽接放學嘅時候，被一班綁匪綁架，索取贖金500萬。喺警方安排之下，減到95萬。男童獲釋之後，先後拘捕咗19名涉案男女。7月11日，喺九龍塘美國國際學校就讀嘅11歲男童陳志善，放學後失蹤。晚上家人接獲勒索電話，要求600萬贖金，但係男童當晚已經遭到撕票。3日後喺九龍灣偉業街天橋底一個草叢裏邊揾翻男童嘅屍體。9月21日，11歲女童謝愛琳被疏堂舅父李國愛綁架，勒索50萬，當日遭撕票。第2日，女童嘅屍體喺鴨脷洲石灘岸邊被發現。11月5日，元朗錦繡花園中港富商同埋妻兒翻屋企嘅時候，4歲嘅獨子被4名悍匪強行入屋擄走。4個人閃電登上一架客貨車離去，勒索1500萬元。事主報警，喺事主提供資料同埋警方根據屋苑裏邊嘅閉路電視同埋電話追算之後，終於將綁匪拘捕。期間綁匪亦都知道事敗，將肉參棄於路邊。係啦，頭先都聽到咧，嗰個01年嘅時間咧係有好多單呢一個綁架案件嘅。咁今日咧我哋去講嘅咧就係咧當年嘅第5單綁架案件啦。咁今次咧其實就冇咁好彩啦，因為當事人咧係遭到咧殺害嘅。係，即係俗稱嘅撕票啦。咁點解會特別講呢一單案件咧？其實我就覺得單嘢好怪嘅咯。因為咧你見到其實嗰個綁架潮啊，99年一路到2001年咧，香港好多嘅，即係咁啊。但係咧2001年嘅時候多到不得了。咁而咧你綜合睇咧，個個都有錢嘅喎。即係被綁架嘅對象，甚至乎咧有啲係亂捉嘅。佢哋係去啲貴族學校嗰度亂捉細蚊仔嘅，嗰啲都係睇你有冇工人接啊，有冇司機接嘅。但係呢個案件入邊嘅嗰個受害人咧，佢屋企係好窮下嘅喎。係啊，不如講下少少佢屋企嘅背景啦。係啦，佢幾多歲啊？咁你講下。個死者咧就係女仔嚟嘅，11歲，叫做咧謝海琳。咁咧就係一個小六嘅學生。咁佢住喺邊咧？就住喺天水圍嘉湖山莊啊。不過係嚴重嘅負資產嘅物業嚟嘅。佢爸爸咧係做一個中港貨櫃車司機，咁都唔係話收入好高啦。媽咪咧就為咗供樓咧，就去咗酒樓度做侍應添嘅。咁咧成家人咧其實唔可以係叫做富有啦，只係一個一般嘅家庭嘅啫。
係啦，咁我睇翻嗰陣時啦，2001年嘅時候咧，香港經濟係好差，嗰陣時好多負資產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比較困難嘅家庭。咁喺2001年嘅9月21日啦，咁嗰日咧咁啊，謝小朋友咧就照常翻學啦。喺學校入邊咧，佢好開心喎。佢話啲同學聽咧，佢話：嘿，今日晏晝啊，叔叔咧會帶我海洋公園啊。咁其實嗰陣時佢有話俾啲小朋友聽、同學聽，佢嗰日晏晝有個親戚會帶佢去海洋公園嘅。咁而咧放學之後，佢翻屋企換靚靚衫，咁啊等叔叔嚟接佢啦。咁咧而呢個叔叔咧都有嚟接佢嘅喎。咁嗱，我哋叫做叔叔啦，咁但係一般啊報紙就叫佢做堂舅父。咁個關係又點嘅咧？其實呢一個所謂叫叔叔咧，同呢個女童咧唔係有即係咩親戚關係嘅，只不過咧係個女童嘅婆婆咧，同呢一位叫做哎呀嘅堂舅父啊叔叔嘅人咧，係同一個鄉下。河源嘅，河源嘅。咁好啦，咁嗰陣時河源咧嗰段時間咧有好多新聞嘅，就因為咧發掘咗一啲恐龍蛋啊。咁咧就跟住咧就有好多人就想振興嗰度嘅旅遊業咁樣嘅。咁咧就呢個李國愛咧33歲咧，即係嗰個殺人兇手兼埋個綁架匪咧，就係嗰度嘅人嚟嘅。咁有個講法咧就話咧，佢好想咧就喺嗰度做旅遊業，咁啊等錢使，咁於是就犯案啦。咁但係咪咁簡單咧？我覺得就唔係咯。咁好啦，咁但係咧嗱點解咧？第一件事就話你頭先都講啦，就話嗰個叔叔話帶阿謝小朋友去海洋公園嘛。係啊。謝小朋友係不斷咁同呢個叔叔通電話嘅喎。係啊。謝小朋友有打電話俾叔叔嘅喎。咁呢度係留低晒啲記錄嘅喎。咁其實根本係走唔甩嘅喎。咁所以咧就古怪就係咁嘅一點啦。再加埋咧，佢哋係好窮啊嘛，屋企已經係負資產啦，阿媽都要走出嚟做侍應啦咁樣。咁好啦，咁啊跟住高高興興啦，咁啊小妹妹就跟咗呢個姓李嘅壞人啦，咁啊去街啦。咁佢哋最後一次被影到係幾時啊？應該係下晝2點半到啦，就喺佢屋企附近天水圍嘅一個便利店咧，影到呢個叔叔同埋呢個小朋友一齊嘅。咁嗰個就係佢存活嘅最後嘅身影啦。咁嗱，根據資料知道咧，就呢一個壞人啦嚇，就帶咗個小朋友係有去到海洋公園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見到係2點半啦。9月21日2001年嘅2點半，最後見到佢哋啦。咁到夜晚9點鐘嘅時候，相隔咗大概6個零7個鐘頭之後咧，小朋友個爸爸喺深圳就收到電話啦。咁佢又唔知點解唔認得呢個人嗰把聲嘅噃。咁呢個人係打俾個爸爸，就話我綁架咗你個女，我要50萬。如果唔係咧，我就會殺咗佢。咁爸爸點答？咁我阿爸因為知道自己家境都唔係富有，有咩理由有人綁架佢個女先得㗎？咁佢就好似以為人哋講笑咁，你不如殺咗我個女算啦咁樣。佢話你夠膽咪殺咗佢啦咁樣。咁佢係覺得講笑，因為佢揸貨車係咪環境都唔係好。咁但係過咗半個鐘頭之後咧，佢都覺得唔妥，心裏邊有啲心神亂啦，就打俾老婆，就真係發現個女係唔見咗啦。嗱，點解會咁耐先發現唔見咧？因為佢兩公婆嗰陣時困難嘅生活好困難，咁咧就冇辦法照顧，佢屋企係2個女嘅。咁除咗呢個讀小學嘅呢個鄭海琳，仲有一個家姐嘅，仲有個家姐讀緊中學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冇辦法有時間睇啲細蚊仔。佢細蚊仔中意去邊度玩咩都算啦，佢哋都唔理嘅。甚至冇出手提電話俾佢哋嘅。係啦，咁所以頭先所講咧，話打電話俾個叔叔咧，就係咧當時嗰個小朋友咧，阿謝海琳咧喺學校度打電話俾個叔叔嘅咁樣嘅。咁好啦，咁個小朋友就冇咩人理佢啦，佢好自由啦，出入啦。咁卒之咧知道咧就係嗰個壞人咧係有帶咗佢真係去咗海洋公園嘅。咁但係喺個中間嗰段時間咧，就係2點半到夜晚嗰個贖金打電話攞贖金嘅中間咧已經殺咗佢噶啦。咁但係個綁匪咧就一路係不斷咁打電話俾個爸爸。咁咧佢仲即係個爸爸咧亦都精，就抄低晒嗰啲電話。咁到後邊咧就已經係報警啦，即係到夜晚就已經報警啦。咁報咗警之後咧，咁啊警察就開始咧就追蹤嗰啲電話啦，因為有晒電話號碼啊嘛。其實已經鎖定咗一個範圍啦，係嘛？其實佢哋當時爸爸喺深圳收到電話，打俾媽媽，發現咗個女真係唔見咗，佢媽媽就已經去報警㗎啦。所以警察好快已經介入咗嘅。咁咧警察咧做嘢咧，其實香港學我哋即係喺度講啦，即係好有效率嘅拉呢啲案，已經咧佈下咗天羅地網咧，已經知道呢一個綁匪咧喺咩地方出沒嘅，因為佢啲電話係顯示到佢喺邊個位置㗎嘛。當時咧就喺個深水埗海壇街啊，已經佈晒啲警員喺度㗎啦，就一路都唔去拉人，但係因為肉心嘅安全都係非常重要㗎嘛，係咪？
咁咧，但係去到第二日嘅下晝1點鐘咧，就喺呢一個香港仔石排灣啊對出個海面咧，就發現咗呢個女童嘅浮屍啦，已經。係啊，好陰公啊！喺嗰啲垃圾堆嗰度嗰啲垃圾浮面嗰啲垃圾堆度咧，揾到個小朋友咯。咁喺佢個身邊咧，仲有一個紅色格仔嘅大嘅尼龍袋。咁相信當時咧嗰個綁匪啦，嗰個壞人啦，就將個小朋友係塞落去嗰個尼龍袋嗰度嘅。咁但係經過啲海水嘅沖浮咧，咁佢就喺個尼龍袋度沖咗出嚟啦。咁嗰陣時已經開始咧發脹㗎啦。咁小朋友報咗失啦，咁個年紀啊各樣嘢一睇就已經警方一對就已經知道個小朋友已經係遇害啦。咁好似阿 Martin 頭先話齋，佢哋之前一路其實喺嗰個咩街海壇街喺嗰度佈住，但係就好多時候因為如果你太過早去行動咧，啲綁匪咧會撕票啊，即係等佢冇辦法可以講啊，咁所以咧就佢哋好小心。咁但係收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已經即係冇晒希望啦。咁所以咧亦都即刻咧就喺海壇街度咧就拉人啦。咁當時咧拉咗好多人下㗎喎。當時一拉就拉埋咧，其實就有一間叫做燒臘檔先啦，叫做就有2父子都老闆嚟嘅，一拉係拉埋嗰2個燒臘檔嘅父子喎。咁但係啲街坊就好多嘢講啦，咁就話原來咧嗰2父子真係好無辜啊！嗰個老闆啊姓陸嘅，大有錢佬嚟嘅。咁啊唔知點解咧，就因為有錢啊，咁好在都發現得早啊！呢個人俾人拉得早啊！呢個李國愛呢個壞人咧，就已經係想睇中咗呢個燒臘店嘅老闆啊，即係對佢咧就懶殷勤咁樣咧，就氹個燒臘店老闆咧，俾佢幫佢裝修佢個單位，做咗3間劏房出嚟。咁佢都係故意接近，咁而且燒臘檔個老闆仲好到俾佢用一間房。係啊，咁由於佢就係用海壇街嗰間房啊嘛，咁一拉嗰個業主就係頭先呢位姓陸嘅有錢嘅人啦，咁啊就拉埋佢哋啦。就仲更加大件事嘅咧，就係佢間燒臘鋪咧就啱啱好就有黑工，咁啊拉埋告埋黑工添。係。咁啊真係認真好倒霉啦嚇，認得呢個李國愛。咁好啦，但係整件事咧咁啊水落石出啦，咁啊拉咗佢啦，咁佢亦都咧就俾警方拉到嘅時候，佢就承認係綁架呢個女仔啦。咁啊頭嗰2份口供入邊都已經招認晒啦，但係咧去到9月25號之後咧，佢開始啲口供就轉咯喎。其實佢轉咗幾次嘅真係嗰啲口供。嗱，開頭嘅招認晒，後尾咧佢突然間咧就創作咗啦，可以叫做一個人物出嚟叫大頭 B 嘅。其實呢個名咧真係太過普通啦，我覺得作都作啲特別啲啊嘛，係咪？咁咧佢就話咧佢自己做黑工喺丁九碼頭嘅時候咧，已經認識咗一個叫大頭 B 嘅人，呢個人成日恰佢打佢嘅。不過大頭 B 財困冇錢啊，咁咧就所以咧呢個李國愛咧就建議俾大頭 B， 不如咧做單咁嘅世界啦。咁但係咧要求大頭 B 咧要承諾一定唔可以傷害呢個女童喎。咁佢嘅講法咧就話當日咧佢就同埋呢個大頭 B 接咗個女孩子之後咧，就係咧將個細佬哥交咗俾個大頭 B， 佢就唔知道下落嘅事啦咁樣。嗱好啦，案件講到呢個時候咧，我覺得就有啲古怪嘅地方喺邊度咧？我個推斷咧就係咧由頭到尾咧，可能就唔係咁簡單係一間綁架案嚟嘅。咁你諗下嗰個，我覺得佢可能係對嗰個小朋友係有想入非非嘅。原因係點解咧？個小朋友個驗屍報告嗰度咧，你會睇到咧佢俾佢食咗安眠藥，你都係有啤酒嘅。咁佢應該係帶咗個小朋友去咗海洋公園之後，就帶咗佢去一個船廠，一個造船廠嘅地方。咁嗰度咧就有一架爛船嘅。咁後來咧就喺個爛船上面咧就個細佬哥點樣死嘅咧？個細佬哥係俾人勒死嘅。個細佬哥頸上面嗰啲勒嘅電線咧嘅另外一大捆咧就喺嗰個船度揾到嘅。咁而呢個船上面咧亦都揾到咧有嗰個李國愛咧個手印喺嗰度嘅。而呢個船咧亦係當時佢幫人修理船嘅時候咧，呢架船係由佢控制嘅，即係佢有辦法可以用到呢架船嘅。咁好啦，你帶一個11歲嘅小朋友着得靚靚，放咗學咁高興嚟見你，咁好帶佢去海洋公園帶佢或者去食嘢，然後你就氹咗佢去個船澳一個冇人嘅地方，開始入黑啦嚇！你同個女仔仲要飲咗啤酒，仲要俾安眠藥佢食，你覺得佢想做乜嘢咧？係咪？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個小朋友個家境係咁窮嘅，爸爸揸貨車揾餐食，阿媽啊出嚟做侍應，間屋係負資產，你憑咩認為佢俾到50萬俾你咧？嚇！所以咧會即係。同埋一樣嘢就係話個細蚊仔個死嘅時間咧，好明顯就係喺2點半鐘便利店之後，到收綁架嘅9點鐘，喺嗰段時間死嘅。佢係殺咗個小朋友之後，先至去攞呢個贖金嘅。
咁你睇一睇成單案件，如果係一個綁架案，佢會唔會做得比較好啲咧？佢嗰啲電話記錄啊，收藏人肉心嘅地方啊，係嘛？同埋嗰個女仔認得佢噶嘛？因為咧，似乎我哋見到呢單案件咧，被告咧係冇乜呢個計劃嘅。係啊，佢唔同我哋之前講其他案件咧，都預備咗好長時間，揾咗好多工具。假車牌啊、換顏色啊等等嗰啲，佢完全冇好似突然間即興發生嘅事情咁樣嘅。所以有理由相信佢帶咗個細蚊仔出去嘅時候係為咗另外一啲嘢嘅。咁嗰樣嘢，譬如佢想侵犯佢啊，或者想點樣啊，發生唔到啊，或者個女仔反抗，中間出咗亂子啊，係咪又食咗安眠藥又唔知有啲咩反應啊？咁所以就變成一單咁樣嘅案件啦。佢明知個女仔認得佢嘛，通常呢啲即係親戚啊或者識得嘅人嘅綁架案咧，佢哋都會加多一個第三者入嚟，甚至乎係將個細蚊仔蒙眼，係等佢完全唔知道整個過程入邊咧，嗰個人佢係識得嘅。咁而到見到，當然佢就話有機會會撕票啦，但係佢會做得比較好啲咯。所以嗰個案情咧，我覺得有啲嘅問題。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佢就作咗個大頭 B 出嚟啦。咁當然就陪審團唔會相信佢啦。咁個案件咧就審訊啦。咁審訊咧就喺1年後咧，即係02年12月度啦，咁就開始進行嘅。咁咧就去告佢咧，就唔係告佢謀殺喎，因為咧律政處咧認為咧未夠證據咧去處理謀殺呢方面，咁啊淨係告佢喺呢個綁架啫。咁咧被告咧就認罪嘅。係啦，咁佢係認罪嘅，咁佢個判刑咧，即係佢審咧就12月啦，咁好快，因為佢認罪啦，咁應該判刑咧就係同年嘅12月19日嘅，即係2002年嘅。好奇怪，喺個判刑之前，控方突然間咧就同阿包致金太太咧，即係個官啊包太咯，我哋叫佢，就話咧我哋要加控謀殺。咁啊包太話我而家判咯，完咯，咁你而家嚟話加控有冇案例㗎？得唔得㗎？咁樣係啦，因為你同一件事件咧走去咧變咗已經就嚟審完啦嘛。佢已經審完啦嘛，佢冇審啊，根本佢認罪啊嘛，咁所以佢當時要判㗎啦嘛。咁你喺咁遲嘅時候，你先至話我要加控啦，咁第一定會反對啦嘛，對方你而家先加，咁好啦，咁總之就係話你翻去諗清楚先，你哋係咪真係申請係要加控？咁啊到咧再過咗1個月啦，就2003年嘅1月17號，控方就翻嚟啦，就話啦。佢就話咧撤銷呢個謀殺嘅控罪，係啦，就話算啦，撤銷啦，撤銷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阿包太咧就判咗佢咧係16年嘅，就呢個綁架係16年嘅監禁嘅。好啦，咁但係咧件事咧過咗差唔多10個月之後啦，第2年啦，2003年11月嘅時候咧又嚟再告過啦。咁今次咧就告佢謀殺啦。咁點解咧？就因為嗱，你見到佢其實2002年12月14號嘅時候就認罪啦，跟住過咗5日之後宣判啦。喺呢個中間，佢哋揾到啲嘢，揾到咩啊？就係咧揾到一架船啊，一個有待修理嘅木船，上邊咧就揾到李國愛被告嘅一個掌印，同埋咧有條一捆電線，呢捆電線正正就係女童死者頸上邊圍住嗰啲電線啦。係啊，其實咧，如果咁樣講法咧，嗰個細路哥咧就喺個鴨脷洲，即係喺個船揾到嗰個附近咧，嗰個海域嘅啲垃圾堆嗰度咧，就揾到條屍體嘅。咁所以咧，應該咧佢殺呢個女仔咧，就喺嗰個木船上面殺嘅。咁所以咧就喺嗰度上面揾到嗰捆電線同埋嗰個姓李嗰個手印。咁就啱啱喺嗰個時候揾到個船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加控又好似太遲，但唔告你又好似唔抵咁樣。咁於是咧就到第2年咧。就再告佢謀殺啦。咁今次告謀殺嘅時候咧，咁嗰個即係嗰個兇手啦，咁啊又作咗好多古仔啦，法庭到佢自辯啦喎。佢上次就冇講嘢啦，認罪啦。今次要講咩啊？今次咧佢又講多咗個版本啊。就話咧呢個第3個咧，應該第3個版本嚟啦。佢話咧其實當日同年嘅8月咧，佢有認識過3個同鄉，就話。咁一齊計劃去綁架女童嘅，就勒索50萬。佢負責嗰部分咧，就係誘騙呢個女童出嚟嘅啫。咁咧交俾咗呢3個同鄉之後咧，佢就冇理嘅啦，其實就係。咁但係佢好奇怪喎，佢話佢自己一路跟蹤住呢幾個同鄉，就發現咗有其中一個咧，就攞咗個好大嘅行李袋，袋住啲嘢上咗架船。呢架船啊喺佢個口供就走出嚟啦，呢家之前完全冇嘅。即係佢要夾翻佢啦，即係解釋點解嗰個咁佢個手掌點喺個船度，有冇解釋啊？佢冇解釋喎。咁啊，但係有個講法咧，就佢係呢度咧，就當時都有啲警察俾啲訪問啦嚇，咁啊話點解會睇中一個咁窮嘅一家人咧咁樣？
咁佢就話咧，因為咧佢哋都係一啲親戚啊、啲遠親啊，或者係嗰條鄉啊，咁就話咧佢爸爸咧，死者嘅爸爸咧曾經講過咧，就話做生意賺咗啲錢，咁所以咧就盯上佢哋嘅。咁其實呢個講法其實就唔多成立嘅啊。咁好啦，咁啊跟住咁當然啦，佢講咗咁多古仔，又有大頭 B 啊，又同鄉啊，又咁多嘢，陪審團就完全唔會信佢啦。佢就係裁定咗謀殺罪名成立嘅。咁好啦，呢度咧其實有少少法律嘅問題嘅。嗱，佢之後佢上訴嘅。佢同一年佢上訴嘅，咁但係上訴就被正式駁回啦，就話完全係冇理據啦。咁但係你睇翻上訴庭駁回嗰個叫做判詞係好簡單嘅，入邊上面冇講好多嘢嘅。咁但係我哋都法律界有陣時都會講下啦，即係其實呢個咧有少少特別嘅，因為 res judicata 呢個係一個拉丁文嚟嘅。咁即係話咧，你同一個案情，你係唔可以分開兩次去告嘅。咁即係話你唔可以話我用呢一個9月21號我帶個女童出去，跟住點，同一個案情你告完一次之後，你唔可以再嚟告第二樣嘢、第二條罪噶嘛。咁所以有啲嘅爭議性，咁同埋咧，如果明知道你跟住會用同一 set 嘅案情告我謀殺嘅話咧，我第一次我就唔係咁，我就未必會認罪噶咯喎，係咪？喺我呢個綁架案嗰度，我就唔係咁樣去抗辯咯喎，我可能嗰個古仔就會喺嗰陣時早啲搬出嚟咯喎。咁同埋，如果喺嗰陣時知道你會告埋謀殺咧，可以同你叫做協商噶嘛。你就告一條唔告兩條，或者我認一條唔認兩條。咁但係如果你告完我之後，你過咗1年又再用翻同一樣嘢嚟告我，咁我之前嗰啲機會冇晒啦。仲有陪審團、報紙已經知道晒，廣泛報導咗。係啦，你成單嘢講咗話，你認咗你係有帶嗰個女仔出去，跟住係有綁架佢。咁你喺個陪審團嘅眼中，你話你唔認啊？係嘛？即係所以嗱，呢個咧就係佢亦都有喺佢個上訴嗰度咧，就會見到咧佢有投訴佢個律師嘅。有投訴咧就話咧佢即係冇用力同佢去打啦，即係冇同佢爭取好多理據，同埋有好多嘢好遲啲證據先控方攞出嚟，即係佢冇機會去睇。咁佢亦都好憤怒嘅。咁當其時喺法庭嗰度佢點啊？個憤怒到一個程度，佢係鬧咗個法官叫做狗官嘅。即係咁樣，咁所以咧就點講都好啦，咁冇辦法話佢係冇責任嘅，係嘛？佢係真係直情係罪魁禍首。咁有冇殺人啊，或者點樣去殺個情況係點樣？咁死者已經唔喺度啦，即係由得佢講嘅啫。咁呢個終身監禁嘅判決，咁比較佢喺大陸咧，佢係內地人啦，已經係好彩㗎啦。嗱，呢個被告咧，其實喺呢單案件咧判終身監禁咧，喺我角度咧，可能佢都係好彩㗎啦。因為有其他案件咧，同年其實好多綁架案啦，有一單咧係同年嘅第4單案件。即係我哋頭先講呢個係第5單。呢單第5單。係你而家再倒翻前一單第4單，又係撕票嘅，嗰年係撕咗2個小朋友嘅。係啊，跟住咧嚟緊講呢單案咧，其實全部嘅犯案過程咧都係香港嘅。當事人咧亦都係香港人嚟嘅。不過咧，佢哋係選擇咗咧返內地收取贖金，咁啊會有咩後果咧？就係呢單案咧，結果嘅主犯咧係喺內地咧接受審訊嘅，仲要判咗死刑添。係啊，咁其實主要即係殺人啊、綁架喺香港啦，贖金就係喺內地，咁所以內地咧就決定咧就喺嗰邊審啦。咁當然就個結局好唔同啊。咁我哋講翻咧，成單嘢嘅發生咧就係01年嘅7月11日嘅。咁個案件恐怖嘅地方咧就係第一就係佢哋係無差別嘅。就有啲似我哋香港最近發生有個3歲嘅男童喺個商場度俾人擄走啦，係冇預謀嘅，即係總之見到你就無差別就係你啦咁樣。第二個可怕嘅地方咧就係犯案嘅人好細個嘅，個主犯都係得18歲。咁而咧入邊被告罪成串謀綁架嘅咧嗰個都係得16歲。咁而當時俾人拉嘅咧12歲都有。成班咧就係都係曾經拘捕過一個12歲添。係啦，12歲、15歲、16歲、18歲，咁同埋有一個28嘅，咁嗰個點解會喺度？一陣講俾你聽啦。咁好啦，咁就係咧有一班細佬哥，有一班好細個嘅人啊，呢個18歲嘅主犯，咁佢咧就揾到一個16歲嘅一個男童，姓余嘅啊，咁就個主犯係姓陸嘅，啊姓陸嘅叫陸恩康，咁咧就同埋阿余家輝係嘛？係啊，余家輝16歲嘅余家輝。咁啊18歲嘅同埋16歲嘅就好啦，就去共謀啦。做咩咧？就話咧九龍塘嗰度一帶咧，嗰啲學校咧好多貴族學校，好多有錢嘅父母，有司機有菲傭去接送嘅。佢哋咧只要喺嗰度是但捉一個咧，都幾百萬噶啦。咁於是咧佢哋就去實行呢個行動啦。咁
咁案發就係7月11號，其實佢哋之前成個月咧就已經喺度報緊點樣咧去捉人㗎啦。咁甚至乎咧，因為呢個16歲嘅余家輝係着校服嘅，咁佢咧就走去揾到個招牌公司個老闆，見到佢着住校服，佢就話我學校要做實驗，俾啲哥羅芳我啦。咁佢仲幫佢做功課，仲俾咗啲哥羅芳佢，即係人啲哥羅芳。咁於是咧，佢哋第一次去部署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案發之前嘅6日。其實嗱，佢哥羅芳咧就7月3號買㗎啦，已經係就由阿余家輝，你話扮呢一個學生，佢根本就學生，着住校服去買，咁人哋不如有價賣俾佢啦。咁7月4號咧，即係成個禮拜前度啦，佢哋開始第一次咧，真係去咗九龍塘嗰啲咁嘅名校附近咧，去曾經嘗試做一次綁架過。係啦，咁嗰次咧就本來咧佢哋就想去拔萃係嘛，咁啊但係行路都話熱又話遠啦，7月份咁啊咧就卒之咧就揀咗去一間國際學校，就係美國國際學校啊。係啦。咁去到嗰度咧，咁啊，即係佢第一次咧，咁佢喺嗰度門口咧就見到一個細路嘅，咁佢哋咧就叫阿余家輝，即係個18歲就叫嗰個16歲，你呢個哥羅芳部，快啲你過去捉嗰個啦，就呢個就叫佢捉啦。咁佢就好驚，佢就係我唔敢啊，我唔敢啊。咁於是佢就搶咗個哥羅芳過嚟，唔使你做啦，我自己去做。咁佢就走去想去焗嗰個細佬哥嘅，點知咧個目標就走咗上巴士，上咗巴士，咁就捉佢唔到。咁呢個咧就係一次嘅行動失敗。咁嗰一次仲有冇另外一個人㗎？姓鐘嗰個有冇去啊？個女人嗰次有㗎，嗰次咧係有陸恩康主犯啦，有一個28歲㗎啦，等陣會講嘅鐘慧賢咧叫做，仲埋呢個余家輝3個。係啦，咁點解會有一個28歲嘅女人喺度嘅咧？咁就咁嘅。咁個18歲嗰個陸恩康啦，咁佢咧就中意咗呢個28歲嘅女人。咁呢個28歲嘅姓鐘嘅咧就係佢女朋友嚟嘅，大佢10歲嘅。咁呢個女人咧就遇人不淑，咁咧就生咗個細佬哥。咁嗰陣時啱啱做人媽咪嘅，咁就有個1歲大嘅細蚊仔。咁但係呢個姓陸嘅18歲咧就對佢好唔嫌棄佢，咁兩個咧就非常即係熱戀啦。咁但係咧就一齊做壞事咯。咁於是咧就第一次試圖去綁架去做一個叫做嗰次都唔係預演㗎啦，佢捉到佢都係捉咗㗎啦。如果真係捉到嗰個細路，嗰個細路就大鑊啦，可能。係啊，就係咁啦。咁於是咧咁嗰次就行動就冇成功到啦。咁於是過咗幾日之後就7月11號啦，咁啊又去行動啦。咁本來咧今次行動咧就仲揾埋一個15歲嘅。咁個15歲嘅咧就係頭先講嘅余家輝16歲個同學嚟嘅，咁啊就叫陳世業。陳世業嚇。咁點知呢個陳世業咧就喺屋企打機，咁啊本來就叫佢去做案啦，佢話唔得，我着住校服啊，咁我翻屋企換校服，換完校服之後就打機，咁於是咧就打到唔記得時間就冇去到嘅。咁後來咧呢個陳世業就做咗控方證人嘅，就冇告佢嘅，咁啊即係做污點證人啦。咁佢完咗件案之後咧，仲細即係仲係細佬哥啦。記者問佢，佢就話：爸爸媽媽話俾我聽打機冇益啊，其實打機有益㗎。救翻佢啊！如果唔係一齊拉埋㗎啦。如果唔係打機咧，我就去做我就去犯案㗎啦。咁樣好在打機有益啊，咁樣仲係即係你睇到係細路。咁呢個案件其實當時提堂嘅時候咧，嗰個15歲同16歲嗰兩個咧，都有好多傳媒都形容佢哋咧，其實真係細佬哥嚟嘅。即係一個肥仔就係嗰個姓陳世業，另外一個余家輝就瘦啲，但係都係稚氣未消，上到去好似完全法庭度唔知自己唔知發生咩事，好迷茫。學生哥咁嘅碌嚟嘅真係。係啦，咁好啦，咁啊到11號嘅時候咧，咁啊本來就叫埋嗰個15歲嗰個去嘅，咁就冇去。咁16歲嗰個都冇去嗰日。都冇去。冇去嘅原因咧就話咧嗰個16歲嘅咧就有個女朋友，又14歲嘅，咁啊話俾佢聽你唔好去啊，危險啊，點啊咁樣就講甩咗，咁佢就冇去嘅。咁最終去行事嘅咧就係嗰個陸恩康18歲就同埋佢嗰個大女友啦，28歲啦，咁佢哋去做嘅。咁真係好唔好彩咯，有個11歲嘅小朋友，呢個小朋友叫做陳志善。咁呢個小朋友咧就去咗呢間美國國際學校嗰度讀書咧，都唔耐嘅喎。都唔耐嘅，佢咧其實爸爸就緊張佢嗰個成績嘅。咁咧就佢本身嗰間學校咧啲成績麻麻地。沙田嘅本身。係啦，沙田就周圍幫佢張羅咧，先至入到呢間國際學校嘅啫，係1個禮拜前先去咗學校。仲要係最後一日返學係嘛？仲要係啦，偏偏出事呢一日咧係當日嘅學期最後嗰日添。咁同埋咧，佢不嬲都係媽媽接放學嘅。咁但係個爸爸就喺庭上後來就形容話佢好怕事啦、內向啦，咁想培養下佢、訓練下佢，就叫佢自己放學自己返屋企。咁就冇接佢，咁就啱啱就係咁出事啦。咁而佢被選仲有個原因嘅喎。
因為佢咧特別瘦小瘦弱啊，容易控制啊，覺得嚇。即係容易捉佢。咁好啦，咁於是咧就佢喺學校度放學出嚟啦，咁就俾呢個姓鐘嘅同埋姓陸嘅就盯上咗，就捉佢啦。咁捉咗佢嘅時候咧，佢哋係坐咩車走啊？你講下。佢係坐的士嘅。咁咧其實係有一個的士司機咧，亦都上庭作供嘅。咁啊證實咧就係1點幾嘅時候咧，載過咧呢兩個兇徒啊，帶埋個小朋友咧就上咗的士，咁就去咗啟業村度嘅落車嘅。咁咧根據啟業村嘅 CCTV，亦都見到佢哋上樓啦，就係咧上咗一個單位裏邊咧，大概40分鐘到，咁先至出翻嚟嘅。嗱，入去呢個單位嗰陣時咧，係睇得到咧個細路仔咧係冇嘢嘅，係生勾勾啦叫做。跟住40分鐘之後咧，已經喺 CCTV 度見到咧呢個小朋友係失去知覺，係孭住走冇反應嘅。好啦，咁啊出到嚟咧，佢哋又再搭車咧，就去咗另一個地方，就係去咗九龍灣室內運動場側邊。嗱，咁我哋好有合理懷疑咧，其實個細路仔可能喺40分鐘裏邊咧已經遇咗害㗎啦。咁咧去到運動場隔離咧就已經係棄屍啦，喺個草叢度啊。係啊，因為咧後來咧咁啊法醫嚟睇到啦，就話個細蚊仔咧其實係遭受到毒打嘅，係打到抽筋嘅，係打得好犀利。咁而且咧就佢係被勒死啦，當然。咁就睇到係經過一個非常慘嘅酷刑嘅。咁如果佢哋當時唔喺個40分鐘已經打死咗或者勒死咗，就會喺個運動場嗰度就即係殺咗佢啦。咁嗰陣時大概係下晝7月11日嘅下晝2點幾鐘，咁即係話佢捉咗個細路仔之後幾個鐘頭內就已經係殺咗佢啦。咁殺咗人之後咧，咁呢一男一女咧，即係個18歲同個28歲嘅咧，就走咗翻大陸嘅。咁就然後咧翻咗大陸嘅時候，應該佢哋大概8點半鐘當晚就已經去到大陸㗎啦，去到深圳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就打第一個電話，就俾呢個細蚊仔嘅爸爸，就話要勒索贖金啦。係啦，嗰陣時咧第一個電話咧就係勒索600萬嘅。咁咧家人咧其實即刻就報咗警㗎啦已經。咁咧一路等咧就等到咧第二日喎12號喎。咁咧佢又再打電話嚟咧，又再勒索贖金啦。咁當然有一啲討價還價啦。最後變咗140萬嘅。咁個要求好奇怪嘅，咁就話俾佢聽啦。嗱，當日10點鐘之後要打去啦，咁就話俾佢聽，你咧就去九龍區一個火車站等我，交收贖金。咁但係你要帶埋回鄉證。咁於是個爸爸咧就拎住啲錢咧，嗰啲錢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全部加晒嗰啲粉末啊、追蹤器啊，全部嘢做晒啦。咁去到嗰個火車站度咧係冇人嘅。咁再等咗一陣間之後咧，就收到電話啦，就話唔該你而家即刻過嚟深圳。咁於是咧，佢爸爸就拎住嚿錢咧，就坐火車就去咗深圳啦。咁嗰陣時咧，香港警察已經即刻通知咗廣東省公安廳㗎啦。咁所以咧個的士司機咧去到深圳之後咧，都係已經係由嗰邊大陸嗰邊嘅公安辦㗎啦。全部咧呢個爸爸側邊嘅司機都係辦嘅，無論香港又好，公安又好啊。係啊，咁同埋佢哋大陸嗰邊咧係揾咗咩人嚟做咧？咁其實香港警察真係做呢啲破呢啲叫做綁架案係好叻嘅。咁呢一個大陸嗰邊咧就係揾阿陳肇基嗰隊人去做嘅。你記唔記得陳肇基啊？即係張子強查呢單案嘅嗰位幹探啦嘛。係啊，佢就係大陸嘅公安廳嘅。咁後來咧因為咁樣，你都升職嘅，做咗官，做咗大官嘅。呢個陳肇基咧，本來咧就係都已經好勁㗎啦，係廣東省嘅公安廳廳長喎。破獲呢單案之後咧，又再升級啦，升為呢個省委副書記添。咁嗰陣時佢哋以為咧呢個跨境嘅綁架集團嚟嘅，一個好大嘅案嚟嘅。咁後來先知道咧，即係佢出動到張子強嗰隊人，先知道原來咧係幾個嗰啲黃毛丫頭去搞出嚟嘅。咁佢哋都大跌眼鏡嘅。好，講翻爸爸喺深圳嘅時候咧，其實咧佢都有要求綁匪咧俾佢聽下佢個仔把聲嘅。咁綁匪咧又真係喺個電話度俾佢聽下個仔把聲喎。佢咪即刻嘅，佢話要聽，咁跟住佢過咗一陣間先聽㗎啦。呢個關鍵咧，同個特赦證人嗰度有關嘅。係啦，嗰一陣就真係有個電話聯絡啦，咁啊有把聲咧就真係嗌咗兩聲，唔知係啊聲定咩聲咁啦。咁但係咧佢就企圖係扮個仔把聲，但係其實咧個爸當刻咧已經認得出咧呢個人咧就唔係佢個仔把聲嚟嘅。係啦，咁個爸爸就喺深圳啦，咁啊聽完把聲之後咧，咁就個綁匪亦都冇出現。咁啊到去13號嘅凌晨，即係14號凌晨，即係夜晚啦，佢喺個深圳已經一日㗎啦。咁啊收到個電話就叫佢去佛山。咁於是咧個爸爸咧就即刻從深圳就趕去佛山啦。咁去到佛山嘅時候咧，第二日下晝咧，佢哋就同呢個綁匪接頭啦，就喺佛山一個大廈嘅大堂嗰度咧就見面啦。
咁收贖金嗰度咧，咁就係有2個人去嘅，咁就係呢個陸恩康啦，18歲嗰個啦，就同埋咧佢個親戚楊長貴22歲嘅，咁啊女朋友嗰陣時就冇去嘅。咁啊一收到贖金嘅時候咧，就攞啲錢出嚟數啦，一數完咗之後，公安就拉咗佢哋啦。咁嗰陣時應該係7月14日嘅中午嘅時間嚟嘅。冇錯。咁拉咗之後咧，即刻香港呢邊咧就亦都即刻做嘢啦。咁香港呢邊咧就拉咗嗰個16歲嘅嗰個余家輝啦。咁亦15歲嘅陳世業啦，都拉埋啦。咁好啦，咁其實頭先我哋講話叫咗2聲，打電話聲嘅，係邊個咧？就係咧嗰個余家輝就快啲打電話俾即個打機嗰個打到唔記得去幫手綁架嗰個陳世業，就話俾佢聽，你咧就要幫我去打呢個電話，去叫媽媽，叫2聲咁樣，咁就揾佢打電話。咁所以呢個15歲嘅最後冇告到佢嘅，因為佢最終只係打咗呢一個電話，就係扮佢個仔咁打電話嘅啫。咁啊，當然佢都做咗污點證人啦。咁好啦，就成班就俾人拉晒啦。咁香港呢邊拉咧就拉咗3個小朋友嘅，一個12歲，一個15歲、16歲。個12歲嘅係邊個咧？12歲嗰個咧就係姓陳嗰個嘅女朋友。個陳咩業啊？陳世業陳世業嘅女朋友。咁啊就係佢個12歲嘅女朋友。咁後來當然係與案無關啦，放咗啦。咁香港嘅情況就係咁樣。咁香港警方咧亦都同時行動啦，去咗陸恩康嘅屋企咧就搜屋。咁啊搜到咧一卷膠紙，嗰卷膠紙咧正正就係死者頸外邊嘅傷痕吻合嘅。即係佢攞嗰卷膠紙勒死佢。即係係啦，膠紙可能都受到力嘅，我相信都係咪？同埋嗰個細路仔嚟㗎嘛咁咧亦都咧揾阿余家輝啦。咁啊余家輝查到佢嗰啲電話咧，原來大部分啦嗰啲勒索嘅電話都係余家輝打嘅。即係香港嗰啲就余家輝打嘅，去到大陸嗰邊叫佢爸爸去佛山去咩咧，就係呢個姓陸嘅打嘅。冇錯。咁啊，其實打咗好多次電話嘅喎。7月12號打咗6-7個電話，13號有成10個電話。其實好多都係就係有一個人係扮一個黑社會大佬啊，佢快啲俾錢，唔係你個仔死梗啊嗰啲咧，就係余家輝做嘅。咁余家輝同時亦都同警方承認咗，其實佢去過一次九龍塘，爭啲就綁架咗一個小朋友嘅。即係嗰個7月4號嗰單咯，係有去㗎嘛。7月4號嗰單冇錯。咁啊，余家輝咧都非常之大劑嘅，因為最撈尾咧，余家輝16歲咧係俾人告串謀謀殺嘅。串謀謀殺、串謀勒索、綁架咗，串謀綁架都好大件事嘅。咁我哋一陣先講佢嘅下場係點樣啦嚇。咁好啦，咁啊講翻呢個喺大陸嘅陸恩康同埋佢個女朋友28歲姓鐘嘅，咁啊拉咗呢個陸恩康同埋佢嗰個同鄉楊長貴去收贖金，咁啊拉咗之後過2個鐘頭就去佛山一個地方咧，就拉埋佢嗰個28歲嘅女朋友啦，捉晒啦。好啦，捉晒之後咧，咁啊開始咧就諗啦，究竟呢班咁嘅人係喺大陸度審咧，定係香港呢度審啦？嗱，我話俾你聽，最終咧喺大陸度審嘅。呢個陸恩康咧係判死刑嘅，咁而呢個28歲嘅女朋友咧都係判死刑嘅，但係緩期執行，一陣會解釋俾你聽係點樣嘅呢個。咁跟住嗰個楊長貴咧個幫手攞贖金嘅同鄉咧就判咗5年嘅。咁好啦，咁呢個姓陸嘅同埋呢個姓鐘嘅咧，俾人拉咗之後咧係好囂張下嘅。嗰個女嘅咧，直頭咧就因為佢非常愛呢個18歲啦，嫌棄佢嘅男人啦，咁就好似個女強人咁樣，就硬漢咁樣咧，就乜都唔講嘅。咁咧就個姓陸嗰個咧都一樣係啦，即係就扮晒大英雄嘅嚇。根據公安即係講翻出嚟嘅個講法咧，姓陸嗰個由頭到尾咧都好似咧係好硬淨咁嘅，以覺得自己好似冇錯咁嘅樣嘅嚇。咁咧至於姓鐘嗰個咧，一路都係咁，直到一個位。直到咧就香港警察上去啦，香港警察上去就所以佢走晒啦，係要上去接洽啦嚇，要上去接洽啦。咁好啦，咁啊接洽，咁呢2個就諗你香港警察嚟到都要同我哋見下面問下我哋話㗎啦，係要嚟處理下啦。結果佢哋意想不到嘅就係話香港去嘅警察見都唔見佢哋，一啲都唔騷佢哋，直情就上去同公安嗰邊傾好晒咧，就咁走咗啦。咁佢2個見到香港警察嚟到，望都唔望佢哋一眼，就開始知道大件事啦。咁嗰陣時都收到風，你哋都唔使傾啦，你哋會喺大陸嗰度審。開始就崩潰啦。咁啊到7月17號嘅時候咧，姓鐘嗰個28歲嘅女仔咧，就開始喺監獄度絕食啦，就呼天搶地啦。嗰個大英雄18歲嗰個都崩潰啦，就即係要爭取翻嚟香港審啦。咁嗰陣時香港仲有個議員出嚟幫佢喎，記唔記得啊？吳靄儀啊嘛，當年咧就話即係應該香港人喺香港犯嘅事，就應該咧翻嚟香港審訊嘅。
咁每次都係發生呢啲跨境嘅，要喺內地度審判啊，都會有嗰陣時嘅一啲民主派議員啦，就會出嚟就會話要保持司法，香港嘅司法，咁就要翻嚟香港審。咁但係內地嘅法律就唔係咁睇嘅。咁因為佢有一部分犯案嘅過程咧，尤其是係佢收取贖金嘅嗰部分嘅過程。打電話啦，又有係咪？咁佢都係可以喺內地。咁當然個後果就好唔同啊。咁而且咧喺內地嗰度咧，佢好明文咁講俾你聽咧，如果係呢個綁架導致係死人嘅話咧，佢係死刑嘅，即係冇得傾㗎啦咁樣。咁佢哋點解當時會香港人會走到去大陸嗰度俾人拉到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太過聰明，只被聰明誤咯。佢以為佢可以喺嗰度收到贖金就喺大陸度用，同埋呢個陸恩康本身亦都可能係一個新移民嘅家庭。咁佢喺佛山嗰度有晒佢嘅關係。咁仲有一點唔講，未得講嘅就係話個爸爸咪叫咗佢去佛山嗰度交收贖金㗎嘛。咁呢個講法咧就話陸恩康佢哋嗰條村啊，有好多勢力嘅。係啊，開頭咧，阿陸恩康咧就同嗰啲同黨嗰啲講咧，即係佢哋喺佛山勢力好大嘅。如果咧過到一條橋咧，嗰個位佢哋嘅咧就做乜都得嘅。甚至乎咧，佢其實本身有個計劃嘅，就係嗰啲死者嘅父母啊，帶住贖金嘅人啦嚇，一過完條橋之後咧，其實諗住殺埋佢哋，然之後咧就搶埋贖金嘅。係啊，咁所以都幾恐怖下嘅。咁當然咁啊，最後咧咁就要伏法啦。咁嗰個陸恩康就係被判死刑啦，咁啊執行啦。咁我哋頭先講到話死緩喎，即係嗰個28歲嗰個，佢係判咗終身監禁，但係緩刑好似兩年3年咁樣。嗰個緩刑點計㗎？咁咧內地咧有一種死緩嘅制度嘅，咁咧就如果判咗死刑咧，就可以暫緩執行，咁啊為期2年啦。咁呢2年裏邊咧就係一個觀察期嚟嘅。如果佢嘅表現咧係良好咧，就會咧轉做一個無期徒刑。咁咩為之表現良好咧？咁啊，佢會考慮好多嘢嘅，譬如係佢改過自身嘅情況啦，佢咧係提供一啲咩有利嘅證據，令到佢哋可以去更加破多啲案啦，係咪？因為佢哋好似全部財產被沒收噶嘛，嗰個判案。係啊，當然啦，如果佢再提供證據咧，即係叫重大立功表現添啊。咁咧2年之後咧，就會可以減做唔係無期徒刑喎，變咗有期係15至20年嘅。咁所以呢2年咧，對於佢嚟講好重要啦，會觀察佢嘅行為好唔好，有冇立功啊，有冇咧係即係如果佢再係有問題出現咧，就表現唔好咧，裏邊咧係可以變翻死刑嘅。OK，咁好啦，咁呢個就係呢個18歲槍決嚇，咁咧就另外呢個28歲嘅就死緩啦。好啦，咁香港嘅余家輝16歲係點咧？咁其實咧，姓余咧，佢係俾人告呢個3條控罪噶嘛。咁啊就係串謀勒索啦、串謀綁架同埋串謀謀殺喎。首先講最勁嗰條先啦，串謀謀殺先啦。串謀謀殺咧，其實係因為阿余咧，佢自己喺個口供度講咧，如果搞唔掂，如果冇辦法收埋嗰個僆仔，咁就唯有殺咗佢啦。亦都講咗話用打空氣針呢一種方法殺個僆仔嘅。咁咧，法官引導陪審員嘅時候咧，就講清楚俾陪審團聽，佢哋要留意呢句嘢係話，如果佢咧係話，如果真係冇地方收埋佢，先至會係殺佢嘅啫。即係有一個先決條件嘅，即係唔係話一定要殺嘅，係啦，唔係毫無合理疑點一定要殺嘅。冇錯，咁所以咧。呢一個疑點咧，係咪應該利益俾個被告咧？咁就陪審員去決定啦。咁最後咧，陪審員呢個係放咗佢嘅嚇。好啦，另一個咧就係叫做串謀勒索啦。咁咧勒索你知佢打咗好多個電話噶嘛，10幾20個喺嗰2日度。咁咧嗱又有一個疑點喺度嘅喎，呢度法官亦都引導咗陪審員，就係要留意下呢個被告當時咧其實係咪受威逼脅之下去打呢啲電話嘅。如果對呢一方面咧有疑點咧，亦都咧唔能夠定佢罪嘅。咁啊可以見到，因為阿余一路佢作供就係話佢個阿陸話俾佢聽，佢又係軍方背景，又好惡，又惡晒過條橋。咁佢自己話表示好驚佢噶嘛，係咪？咁呢個咧陪審團咧嗰時爭持咗好耐㗎，但係最撈尾都係放咗佢嘅。咁啊到呢個串謀叫做綁架就甩唔到啦嚇，因為打咗電話啦，又真係去親身參與過啦，咁於是就中咗1條，咁就5年嘅。咁佢媽媽係做清潔工嘅，咁都有嚟聽審嘅。咁聽到呢個結果，佢都放咗心，因為佢就話最緊要就唔好入嗰個叫做串謀謀殺咁樣。咁但係睇翻啲受害人嘅家庭咧，就非常之唔滿意啦。當然，咁其實受害人嘅家庭咧，姓陳嗰家咧，咁都係新移民嚟嘅。咁個爸爸係有錢人嚟嘅。咁個媽媽咧都係案發前4年咧先至嚟家庭團聚嘅。
咁所以咧就佢哋對呢個5年嘅判決咧就非常之不滿意嘅。咁啊，但係當然後來嘅時候就判咗呢個主犯啦就死刑啦。咁佢哋嗰陣時咧先會叫做有一個叫做安心，有少少安慰咁樣。咁所以咧個案件咧就成單案例就係同頭先嗰單你睇到嗰個對比啦。係啊，嗰個小朋友嗰個姓謝嘅小朋友殺佢嘅人咧就係一個攞住內地旅行簽證嚟香港殺人嘅犯。呢個咧就係香港人就去到內地嗰度就從事咗部分嘅案情。咁所以咧就有一個好唔同嘅結果。所以咧係好多時，依家成日都係話已經唔行唔通噶啦嘛，即係話你香港做完壞事想逃去大陸咧，諗住冇事咧，已經好耐係冇呢支歌仔唱啦嘛。咁我哋今日都講咗2宗嘅2001年啦高峰期嘅綁架案啦。咁啊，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嘅節目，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喺現今嘅世界，綁架同勒索嘅案件經常喺新聞聽見。有錢或知名人士喺本地或海外工作旅遊時，往往受到潛在嘅威脅。為咗幫助管理呢一啲風險，有一種保障可以介紹俾大家選擇：綁架勒索保險。呢一個保險係專為保單持有人因為遭遇到綁架或勒索，產生咗經濟上嘅損失，而對其作出補償。承保事件包括綁架、勒索、挾持、非法禁錮。保險適合嘅對象包括擁有高知名度或高資產值嘅人士，因為佢哋較有機會成為被綁架嘅對象。個人客戶可以為自己或自己連同家人一齊投保。企業機構，企業會遇到網絡攻擊嘅勒索；食品公司會遇到投毒嘅勒索，或公司嘅員工要前往高危地區，例如拉丁美洲、東歐、非洲工作，都會面對挾持、禁錮嘅風險。購買咗呢一個保險計劃，當發生勒索或挾持事件時，保險公司就提供承保保障。承保保障嘅範圍包括補償已支付嘅贖金、贖金運送過程中嘅損失、營救費用，例如旅費、醫療費、精神康復治療，或因為受保事件而導致嘅傷亡，呢啲費用都可以索償。該計劃最吸引嘅部分就係有一個危機處理團隊，該團隊擁有處理國際綁架勒索嘅經驗，提供24/7嘅諮詢服務。團隊小組成員包括有危機顧問，協助受保人評估可能面對嘅風險威脅，制定安全措施，提升個人安全意識，盡量做到減低不幸事件發生嘅機會率。當綁架勒索真係不幸發生時，危機處理團隊會派出營救小隊到事發當地協助受保人解決事件。以上提到嘅適切支援都不另收費嘅，所以呢一個勒索綁架保險計劃係做到事前嘅風險管理，事後嘅損失保障。如果有需要進一步了解，歡迎聯絡我哋啊！